呢套戲咧2002年噶嘛，12月噶嘛，聖誕節噶嘛，聖誕節咁其實給予人一份拆禮物嘅感覺咯。係啊，佢即係你見得到成套戲都安慰緊大家，可能負資產啊，科網股爆破啊，好慘嘅香港人一種安慰啊。係啊，但係你估唔到呢套戲上完之後嘅幾個月都冇啊，可能1至2個月打後就係沙士爆發嘅日子。係你大家如果經歷過嘅香港人都要記住一樣嘢，嗰陣好慘好辛苦。今天都係可能，咁但係走得過嘅，相信啦。其實喺一個艱苦嘅時候，我覺得你可以拍自己想要嘅電影嘅，但係喺一個艱苦嘅時候，其實係應該拍一啲開心嘅電影。咁努力，我今揾到食，開唔開心先？我開心，你開唔開心先？我好開心啊，真係好開心啊！翻嚟對號入座，繼續係一人一電影啊！係今日都係我講電影，唔係我講嘅，大家都會講，但係有部電影我想同大家分享啦。今日講咩咧？我哋會因為臨近我哋上個禮拜講咗咩啊？阿飛與機，阿飛與阿機係咯，上個禮拜講阿飛與阿機，雖然好似扮到上個禮拜咁，其實幾分鐘前係啊，幾分鐘前我哋已經唔記得咗啦。你問上個禮拜我就真係唔記得㗎啦。好似有個文書喺度，亦都有講咗呢一個劉文醫生兩套 UFO 嘅電影。今趟唔係咧，應該係嘛？今趟講咩咧？我哋嗱，今日呢套戲咧，其實都擺咗出嚟啦。哦，係金雞。咁呢套戲咧，其實我第一次睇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其實好有 UFO 嘅味道。係嘅，其實都真係。係啊，咁呢套戲就喺2002年嘅12月26號上畫嘅。我好記得我係同班同學去睇聖誕嘅第一場。係啦，因為放假啊嘛，而其實佢係聖誕檔期戲嚟㗎。係啊，聖誕檔期戲嚟㗎。佢仲有佢片頭已經係攞咗麥兜唱聖誕節托他歸家。佢係媽媽。係啊，佢係媽媽。係啊，攞咗做片頭曲啦。咁點解要攞呢套戲咧？咁去講咧，咁最近香港發生咗啲唔係好開心嘅事。咁其實金雞呢套戲入邊有一種少少關於香港人面對好多困難，然之後有勵志嘅味道啦。咁又咁啱，我哋今日節目咧嘅播放時間應該都接近聖誕啦。咁不如就試下攞一套10幾年前唔係10幾年前啦，20年前啦，老啦嘅聖誕電影嚟講下啦。係點解我覺得話呢套戲其實有陣 UFO 味啦？一嚟監製係陳可辛，二個導演趙良進呢，其實佢寫記得香蕉成熟時嘅時候，都其實有一陣 UFO 味嘅，係啦。咁佢做翻寫金雞導演啦，同時間後期劇本佢係有參與嘅，以我所知，所以都有陣濃厚嘅 UFO， 有少少中產啊、魔幻啊嗰陣味道。仲有當年有 UFO 常出現嘅重要人物啦，曾志偉先生，係啦。咁所以就係咁啦，就係會講呢套戲啦。咁阿米，你對呢套戲認唔認識啊？我對呢套戲認識嘅，因為嗱，真心嗰期咧係出現咗幾套都係以呢一個性工作者為題嘅一啲電影。我唔可以話好多，但係嗰期我唔識分，唔記得分先後次序，但係其實有佢啦。呢套係勵志啲，另一套咧就真係笑啲嘅，就係豪情啦。跟住再另一套咧係叫做我不賣身但我賣子宮。性工作者10日談。係啦，即係有朱茵嗰套。劉美君。
林美君係再開多做一套，就係頭先我講嗰個，哦係跟住有以阿羅阿妹添嘅。我唔係想攞埋子宮。係啦，哦係喎係喎，但嗰套先係二係咁應該你啱啊，小新，即係一係就係十天鹹嗰個。係啊。所以其實嗰陣時我突然間覺得咧，原來大家都係以呢一個嘅角色去寫嘅故事出嚟，或者係呢啲類型嘅嘢咧，金雞係我眼濕濕，我真係睇到眼濕濕，即係入面咧，我形容佢係用一啲平時睇嘅小伙子勵志嘢咧，係真係好熱血噶嘛。佢唔係，佢係一個好淡然道出咗一個人嘅一生，或者佢嗰個辛酸。但係佢個工作背景就係性工作者咯。因為呢套戲嘅面呢，佢就係寫緊一個黃色產業啊，係啊，喺黃金時代做嘅嘢啊，由70年代尾去到2000年啦。咁呢套戲係2002年上，所以就綜合70年代尾去到2000年開頭。但係其實底層呢，我見到其實佢係講緊香港嘅黃金時代，一個紙醉金迷嘅紙醉金迷、魚翅撈飯、百業興旺嘅時代。因為如果以一個性工作者嚟講呢，可能到今時今日啦，好多人都會覺得佢係喺社會嘅階層係偏低噶嘛。但係其實當年如果你做性工作者，其實你嘅收入係可觀到你唔相信。佢哋嘅舞小姐啊，會好似大富豪嗰啲舞小姐啦，據聞佢哋係會攞1000蚊去買2串魚蛋。係啊，哇！紙醉金迷。係啊，真係紙醉金迷。所以大富豪門口以前有檔魚蛋推魚蛋車嘅檔口啦。係啊，因為轉頭我會講埋另外一種魚蛋檔。係喎，以前有另一種叫魚蛋喎，未夠稱噶嘛。係啦，跟住話嗰陣時喺大富豪中國城入邊做嘅。舞小姐咧係會同啲老細講，我突然想食串魚蛋啊，攞啲散紙嚟啊。咁因為入邊啲老細就覺得，哇，冇理由真係揞幾蚊俾佢，或者幾十蚊就會攞咗1000蚊，去買啦。跟住佢哋就會攞個1000蚊紙去買2串魚蛋，係啦，就唔使找嘅。反正啲錢都唔係自己嘅。係啊，唔使嘅，係啊。所以嗰陣時你見到個金錢嗰種流轉啊，係真係好黃金時代咯。係啊，我都係叫做輕嗨到下。見識過，但係冇真正享受過。真係㗎？係啊。我唔，你可唔可以喺廣大觀眾面前？我即係嗱，黃色產業或者嘅夜總會啦，即係早排係有重開過㗎嘛，鋪天蓋地咁樣宣傳，仲揾埋阿老師嚟，即係蒼井老師。但係跟住後嚟又好似個營業不善又冇咗咯。成件事嗰個就唔好提啦，係啊，嗰個就由佢啦，嗰個由佢成件事由噱頭開始到佢好快地完結，其實係一啲都唔驚訝。嗰件事如果你喺大富豪重開，跟住入邊係歡樂天地咁樣嘅格局去做嘅，咁就不如唔好搞啦。即係你唔係搞翻本身夜總會嘅，其實不如就算數咯。所有嘢都咁，但係嗰個就唔好提啦。嗰個。但係細個睇電影嘅時候咧，其實心諗以前嘅紙醉金迷，即係以前大家係咁樣嘅模式，有一個娛樂場地係俾男人啊。我哋女人咧通常會好討厭嘅，因為覺得嗰啲係煙花戰嚟，即係男人唔歸家就係因為嗰度咯。以前，但係咧嗱，淨係啱講大富豪嘅話咧，其實係傾生意差唔多必去嘅。我就係覺得好奇怪，點解傾生意好似就一定係要揾呢啲地方？係咪容易啲傾得成啲生意呢？一嚟招呼客人，佢哋覺得需要有酒啦，有美女相伴啦，咁就覺得成件事可能人哋派頭好睇啲，同埋令到人哋容易心軟去簽呢份合約。心軟定唔得閒啊？心軟咯，心軟。喂，你咁好招待喎，又去一個咁雍容華貴嘅地方，有美女相伴，有美酒，同埋你唔好首先唔好諗嗰樣嘢，大富豪或者嗰類型夜總會嘅嗰啲小姐係馬攬嗰種小姐先，兩樣嘢嚟嘅。因為其實佢係嚟傾偈賣笑。
先嘅，有其他嘢衍生就另一樣嘢。咁但係因為有陣時，如果你叻嘅嗰啲小姐，其實甚至乎有好多係好知書識禮啦，大學生啦，好有知識啦，談到好得意啦。其實有陣時會幫到你傾生意。你夠醒目嘅話，你幫到傾生意嘅時候，我就唔係淨係賺。對唔住嗰句，唔係賺肉金啦。咁但係你係賺緊可能係另一樣嘅關係，掉入到唔同嘅東西。所以嗰陣咧，其實但係如果淨係講夜總會，夜總會個格局入邊嘅嘢係同你純粹諗嘅色情場所係兩件事嚟嘅。或者甚至乎你諗而家去到日本嘅陪酒嘅大部分，都唔買身㗎，都係 make a face 咁嘅啫嘛。你當佢入邊，你唔好以為所有嘢同呢啲嘢關係，你就覺得係一定純粹嗰種一入去埋牙搞嘢完走嗰種色情場所咯。兩樣嘢嚟嘅，入邊有其他嘅衍生咯。呢個就好好，我覺得阿郎嘅。但係當其實我即係講翻電影嘅話咧，佢哋係真係揾翻嗰個場去拍㗎嘛？我冇記錯就係導演啊、編劇周海光啊，甚至陳可辛都花咗時間同嗰邊傾，因為我哋想拍場戲去記錄翻大富豪嘅最後風光，係啦。咁所以入邊嘅勞斯萊斯都仲出現翻，佢哋都着翻晒所有燈啊，用翻一種好金光閃閃、雍容華貴嘅形式去展現翻成套戲嘅感覺，係啊。呢個畫面入邊。坐喺呢度嘅人係得我落個大富豪嘅，而我落大富豪咧唔係落去玩嘅，因為嗰陣我做緊雜誌，雜誌咧嗰個咧就係大富豪真真正正嗰個地方要被收翻之前嘅一兩日，我哋雜誌落咗去影咗。有留低到嗰個 moment 嘅最後時光咯。咁我落去嗰陣，我就真係見到嗰架勞斯萊斯，我見到嗰個金碧輝煌。咁當然冇開燈啦，即係嗰個燈唔係開 full house light 啦，唔係最金碧輝煌嗰個 lighting 啦。跟住你沿住嗰條路行入去，見得到成個大富豪入邊嗰一個。其實我成日都驚我講錯，因為大富豪中國城，但係大家明嘅你應該，總之戲入邊嗰個啦。咁你見得到跟住入邊嗰啲金碧輝煌，你望住所有嘢都用金鍍金咁樣製嘅。但係當然我去嘅時候已經開始慢慢甩色啦，其實係好嗰個畫面係心傷嘅，因為你睇住一個金碧輝煌嘅年代，唔單止係嗰個年代退色咯，佢係連嗰啲嘅鍍金都慢慢地甩色啊成啊，咁你見得到嗰個氣氛係好可惜，確實係一個年代嘅終結咯。而我最尾亦都有入到去嗰一個叫做小姐嘅休息間咯，你見到入邊嘅所有嘅情景，我好慶幸，我好開心。當年我做雜誌嘅時候，又咁啱有經歷過，有見識過啦。我當日咧係拿住部好舊嘅 5D Mark III 咧，定係6D 咧，就走去影咗啲嘢。我而家睇下翻去有冇得辦法揾得翻，揾得翻有啲就可以攝翻落去俾大家睇下。因為嗰啲片其實我儲起咗，但係我都冇用過，直咁睇下會唔會有啲機會用得翻。我冇記錯，據聞當年大富豪開張係揾咗影視紅星去剪彩添嘅。係啊，有賣廣告嘅喺報章雜誌。係啊，呢種偏向少少偏門黃色產業嘅嘢，其實你今時今日以香港為例啦，都會有一種帶有一種鄙視嘅眼光。但係其實係啦，以前係冇咁多，反而係一件幾倒退嘅事咯。我覺得係啦。咁講翻套戲啦，金雞就古仔就叫一個阿金嘅女士啦，就吳君如飾演嘅。咁佢就12月14日晚上時分去撳錢去 check 自己戶口啦，咁就發覺得98個幾係連100蚊都撳唔到嘅，咁就有少少無奈諗住走啦。喺呢個時候就有人同佢講打劫，攞晒啲錢出嚟。跟住阿金就同佢好啊，我冇撳錢出嚟，我都冇錢啊。跟住原來呢，打劫佢嘅嗰位飾演嘅係曾志偉先生啦，而佢係一個飽受嗰段時間負資產影響嘅人，係去到走投無路，所以選擇打劫阿金。跟住佢哋兩個喺呢個時候呢，突然撳錢嗰個 centre 突然停電，到電門 lock 咗。咁佢哋就開始算啦，我哋兩個都得唔到我哋想要嘅嘢，不如我哋坐低慢慢等開門，我哋先走啦。我唔會阿金就同打劫佢嗰個叫阿邦啊，揾人幫。
係啦，講揾人幫我哋坐低等開門跟住走啦。不如我講下啲古仔你聽啦。咁我本身就係一名妓女嚟嘅，跟住佢就話其實我做妓女咧見識過好多好多嘢。咁第一個場口啦，呢個都係事實啊。係啊，佢哋見到嘅人一定比我哋多好多。係啦，佢第一個講就係佢做一樓一嘅時候，有一個好好笑嘅人，而飾演呢個人嘅召記者係陳奕迅先生。陳奕迅先生咧就以一個林亞珍嘅冬菇頭造型，一個超厚眼鏡去撳鐘仔揾佢啦。一睇知 A0純情小男男啦。係啦，而佢第一下撳鐘咧係當道門開，佢係講咗句我要叫雞。我要叫雞，然之後係一個阿婆望住佢，跟住原來佢撳錯門鐘。然之後吳君如就靠一個大陸電視加有聲控嘅形式就引導又引導翻佢嚟去揾阿金解決一啲性需要。咁陳奕迅嗰下其實就不停問你哋有啲咩服務啊？嗌名要加幾錢啊？係啦，跟住阿金都一一同佢講啦。跟住原來呢。陳奕迅咧，佢係一個啱啱俾女朋友飛咗嘅人，佢好唔開心，想得到一啲慰藉，就想以召妓嘅形式去得到呢啲慰藉，決定加20蚊，要話吳君如喺床上嘅時候嗌翻佢一個以前女朋友叫佢嘅花名，個花名叫咩啊？小白豬係嘛？唔係，陳奕迅個花名係小鋼炮。小鋼炮。佢中意叫我小鋼炮。小鋼中意佢女朋友。係啊，小白小鋼炮佢係冇錯。但我想講，其實好多話，我覺得吳君如係忍唔住想笑出嚟嘅。係啊，跟住佢聽到小鋼炮呢個名入邊嘅阿金係有少少鄙視啊，小鋼炮。我覺得佢忍唔住笑嘅幾場都。跟住嗰場好激烈嘅床上戲啦，有濕吻啊！我細個睇嘅時候呢，我都覺得做演員真係拍到咁七情上面，其實都真係幾勁喎。係啊，佢哋真係濕吻嘅喎。係啊，你有見到都係咁。咁但係演員就係咁啊嘛。係啊，因為即係呢個演員基本嘅少少咧。我睇嘅其中一個就係問阿 Fish 拍咗一套嘢叫《同班同學》啊嘛。係啊。咁佢就傳我噶嘛。咁其實佢當其時講話冇辦法，即係身體都係演員嘅其中一個要展露嘅係啊。所以佢喺 casting 嘅時候，其實佢都自我催眠咗好耐。佢好激動嘅，佢自我催眠冚頭埋牆。係啦，咁同埋之前有一套嘢叫《影后》，即係 Netflix 嗰度上嘅。咁導演係女導演嚟噶嘛？佢楊謹華有幾幕咧，就係同一啲男演員喺度有一個好親密嘅關係嘅時候咧，導演都講咗，其實我要求我嘅演員喺個畫面度咁袒露嗰個嘅表情，其實真都好難拿捏嗰個心態，因為你一定要做得真。觀眾先會相信你係真，但係當你做得真嘅時候，就會好多人就會忽略咗呢個真，就會覺得哇，究竟你哋背後點樣拍，就會忽略咗演員嘅演出。咁所以佢話其實要好好拿捏，亦都要係一個好好溝通。所以我覺得成套金雞嚟當年我睇呢套嘅時候，我覺得吳君如個豁出係有別於我當年認識佢嘅13妹喎。咁我覺得吳君如佢不嬲都好做到豁出去，特別。佢第一次擔演做一個角色，就要佢撩鼻屎啊嘛。佢都話佢嗰下其實係佢人生一個好大嘅掙扎嚟噶嘛。咁人人都想做靚女噶嘛。係啊，佢不嬲覺得自己靚女，點解我做呢場戲就係要做一個撩鼻線臭臭串串走出嚟嘅女性？佢話嗰下佢係好唔開心，但係最後做咗，反而成件事令到好多人認識佢咯。即其實演員係好需要地有一個即你突破嗰個位，其實就係你要放低咗對你自己嗰個形象嘅睇法咯。呢個你一日唔放開，其實你就一日都有好多角色你都未必演得好，演得到。同埋我相信喺呢套戲好，淨係同 Eason 呢一場都好啦。其實你要同嗰個演員嗰個信任度都要好。要好高咯，如果唔係其實好尷尬。我成日覺得拍呢啲嘢，因為外國係有親密指導噶嘛，但係香港係近年先開始叫會加入啦，但係其實係冇噶嘛。咁呢啲咁肢體碰撞嘅嘢，其實現場可能有機會係要求清場啦，咁啊淨係得翻導演camman，跟住就係演員們噶啦嘛。咁
我自問啦，即係入行前我就覺得哇好難啊！入咗行之後，我自己都喺度諗，其實我豁唔豁到出去咧？究竟嗰個豁所謂嘅豁出去，其實係你當下有幾相信導演、對手同埋呢個劇本。咁以吳君如嚟講，我覺得 OK 嘅，因為套戲嘅監製係陳可辛啊嘛。我相信佢都就參與，佢好知道呢套戲做緊乜嘢。係啊，亦都呢套嘢亦都相信係好想拍嘅嘢，或者好幫到手嘅一樣嘢啦。因為嗰陣時我有聽佢吳君如喺商台嘅節目哇哇哇打到嚟，咁其實呢，據聞呢套戲最早提出嘅係佢咯，佢想拍一套開心嘅嘢咯，所以就揾咗當時嘅 partner 周海軍去寫呢個故仔。跟住你見到其實好多客串一齊做嫖客嘅人，其實都係 friend 嚟嘅。係啊，梗係陳奕迅啦。首先，因為陳奕迅呢個角色，我覺得估唔到佢可以同 Eason 咁 friend 啫。即係我細個唔係成日睇八卦雜誌噶嘛，咁我成日睇呢套戲嘅時候，我就話咁 Eason 係歌手嚟噶嘛。同埋唔係 friend 嘅，好多嘢係專業嚟噶嘛。嗰樣嘢你當戲嚟噶嘛，你做演員嚟噶嘛，你嘅角色你做演員你就係有咁嘅角色，有咁嘅要求，你就要做噶啦。我唔知哇哇哇打到嚟多唔多請嘉賓去匹新歌啊？如果有呢，咁啊可能佢同 Eason 熟都唔定。Eason 又咁吹得，係啊，但係 Eason 以前其實佢除咗歌手之外，其實都拍好多戲噶嘛。我就係睇過 Eason 拍佢嗰個 music video 嘅時候，我就覺得喂，原來 Eason 做戲都好好睇。佢好好睇啊！佢有提及過，因為佢中意唱歌，所以令到佢容易入戲，而又因為佢中意演戲，令到佢唱歌好容易投入感情。冇錯，呢個亦都係 Eason 咁感動到人嘅其中一個原因，因為其實佢嘅歌係講緊一個故仔俾你聽。係啊，而我最大感受係即係題外話中嘅題外話啦。最大感受係如果你啱啱有睇佢上一個巡迴 Fear and Dreams 嘅話，你見得到舞台上邊 Eason 講故仔嘅功力又進化咗一陣，好強大。你一個表演者，你見得到佢嗰個傳遞到嗰個情感係非常之強大。佢 Eason 係被低估，即係佢唔單止淨係唱歌好，其實佢演戲都好。有機會我都會講下佢嘅電影嘅，因為我係好中意睇佢做戲。佢做戲做係啊，係。跟住先就 Eason 第一個嫖客啦，咁講完之後，阿金佢就笑得好犀利，但係揾人幫聽完之後就覺得，有咩好笑喎？你咁慘嘅。跟住阿金唔係喎，講親個個都笑嘅喎，係咪你諗錯咗其他位啊？其實係可以好開心嘅喎，做妓女，我唔係俾人賣落火坑喎，我係心甘情願做嘅。好，講多單勁嘢你聽，跟住佢就講，我嗰陣時做軍妹啊，有一次我幫人按摩，你知唔知我撞到邊個？佢撞到呢個角色，未必好多人都會好敬仰啊，好仰慕。但係放喺2002年呢，其實你打算做咩啊？劉德華先生個形象極度正面，係啊，咁佢就話佢喺骨場撞到劉德華揼骨，而嗰陣時劉德華係忙到黐線，所以係一種。劉德華一去到，你唔好講嘢，你幫我按摩得啦，我想好好地瞓個覺。而吳君如不嬲喺幕前啊，不論喺電視台啊、電台啊，都講佢係劉德華嘅迷妹，佢好中意劉德華。亦都師弟都 friend。係啊，跟住嗰下佢話佢幫按摩嘅時候，見到劉德華，佢係開心到黐線，甚至趁劉德華瞓覺，佢嘗試揭起劉德華條褲，睇下小華華係咩真面目。係啊，咁我好慶幸呢套戲係發生喺2002年啦。如果發生喺而家呢，我諗劉德華係唔夠膽去按摩噶啦，因為真係揸住部電話就拍到小華華噶啦，有機會。係啦，咁啊，當年有套戲叫《愛君如夢》係啊先，你諗個名叫咩名？君如喎。係啊。講完呢個位啦，跟住又去翻現實啦。我揾人幫就你都幾中意亂諗嘢嘅喎，阿金。跟住阿金就你當我亂噏啊？我做呢行見嘅人太多啦，仲有好多好開心嘅事。揾人幫就講有幾開心啊！而家我嘅生活狀況就好似荷蘭嘅橙，跟住點解呢？跟住講荷蘭餐，真係荷蘭餐，荷蘭餐。係啊，呢個 gag 其實係90年代都常用嘅，係啦，即係總之咩嘢前面加荷蘭，成件事就好勁噶啦。
係啊，荷蘭勁，跟住之後係喎。所以你唔知道有一個人叫做荷蘭叻，係啊，因為佢中意荷蘭啊嘛，真係佢睇中意足球，亦都中意荷蘭。係啊，所以個90我年代好撚襯佢呢個名，荷蘭叻，最撚叻係你啦，屌！係啊，你可以讚嗰件事係好勁嘅，但係同時間間行荷蘭，你又可以係踩緊嗰個人。阿米原來唔明㗎，係啊而家你知唔知有個 get 叫做 Holland Bank Check 啊？係啊，荷蘭嘅銀行發俾你嘅支票啊！係啊。我而家你荷蘭奔出啊嘛你！我 OK，我 get 到啊！我知咩叫摩利亞咯，扮你之光啊嘛。荷蘭奔出你都唔識啊 OK， 繼續。係啊，咁呢個 get 都係我相信都係周海光先生寫㗎啦，因為周海光先生嗰陣時係好中意寫呢啲好周海光嘅，其實成套戲都係啦。跟住吳君如就講翻佢入行嘅經歷啦。其實咧佢就70年代入行嘅，70年代尾入行，即係第一次出現就1980年，話佢當時未做舞小姐，咁佢由佢有意識開始就立志從事黃色行業，咁未夠稱喎，咁點呢？佢就去咗而家已經消失咗，而當年據聞好多麻甩佬都好愛去嘅魚蛋檔，而魚蛋檔應該係得80年代，90年代都慢慢地冇，係80年代嘅東西嚟，係啦，白產物嚟嘅。係啊，話魚蛋檔啊，據聞呢嗰陣時就入邊係烏得黑火嘅，但係每個男人都會揸住個火機入去嘅，係啦，唔係食煙，而係想透過個丁點嘅火光去睇下自己買嗰個少女嘅容貌同身材，係盲盒咁樣㗎？係啊，始終有好非法途徑啊，而可能嗰班嚟做魚蛋檔嘅少女，佢哋又唔想俾人見到佢哋樣，係冇插入嘅性行為嘅，係啊，係淨係口交或者手淫嘅啫。哦，咁點解咧？呢套嘢其實係嚟自日本嘅，日本到今天都仲係有呢啲場嘅，就係呢個都係盲盒咁樣咯。你入到去，甚至乎你連應該連打火機都唔俾有嘅。係啦，你入因為你架仔嘛，架仔你更加唔敢啦。咁但係呢個就係應該日本傳過嚟嘅一種嘅方式咯。係啊，今天你喺某啲舊少少嘅區，咁當然應該係日本做呢一類型嘅場嘅，其實應該都唔會有啲好青春少艾嘅人咯。係咯，咁樣咯，就係咁樣。係啦，咁阿金因為長時間做魚蛋檔啦，咁下一個畫面就話佢去睇醫生喎，但係戴住塊烏蠅鏡，跟住醫生話：你長時間喺一個好黑嘅環境做嘢啊！所以你隻眼而家對光好敏感啊！你必須要轉行。跟住佢問佢：你做咩㗎？我幫爸爸喺黑房做沖曬。係咁落去，可能會盲㗎喎。其實你做過啲乜嘢搞到隻眼咁啊？我喺我爸爸嗰間黑房嗰度做曬相沖印咯。記得呢句啫，跟住咧係啦，跟住下一行佢話：好嘢，我要跳出魚蛋檔，我要做舞小姐。跟住佢又好開心咁樣離開啦。李龍兒啊 Peter 仔好有錢㗎，你記住係咁鋸佢，盡情鋸佢嚇。鋸咩啫？一刀幫佢放血，係嘥時間啊！你都唔記得咗李龍基，你係記得呢個年代？係啦，跟住下一場呢，就係阿金去咗大富豪做面試。場戲係有少少對白嘅啫。呢班小姐都幾高質素喎，點解唔參加香港小姐嘅？然之後阿杜汶澤參加香港小姐，邊有冇小姐揾得咁多？係啦，跟住就有一個面試者就話：我個男朋友都話我功夫了得。係啊，個個都好中意我。好 ，next 之後就見到阿吳君如出嚟啦，佢就紮住一個孖辮，然之後再條一條粉紅色公主裙出嚟，跟住好腼腆咁講：我啲仔都話我功夫了得㗎。唔信。而下一場咧，佢就扮緊個80年代最強係啦，享負成名一時成龍電影醉拳耍醉拳嘅姿勢，然之後確實係功夫了得，螳螂拳都識啊！你睇係啊，好笑啊！嗰下真係個位，我覺得係做得嗰種幽默係正嘅，因為其實做舞小姐除咗靚之餘呢，你係要有一種帶俾客人歡樂嘅，而阿金佢呢個角色係一個幾重要嘅人嚟嘅，因為呢個咧亦都帶出咗另一種就係麻甩佬咧，有陣時咧
去尋歡問柳嘅時候咧，你好怕遇到啲人同你講身世，即係咧你係嚟開心嘅。係咯，尋歡咯。所以咧好多時妓女咧佢嗰個有回頭客啊，或者或者 popular 紅啲嗰啲咧，好多時就係其實佢可以令你去揾佢嘅時候。可以即係等於我哋而家睇電影啊、打機啊咁樣啫嘛。你可以喺嗰個世，你可以喺你個現實世界度抽離啊嘛。你諗下，如果我去叫雞，我去到間房入邊，最尾聽都係聽佢呻緊啊、唔好啊、剩啊、嗰餐飯煮得唔好啊、剩啊咁我做咩啫？我翻屋企算啦。係啊，咁所以其實有好多人點解去尋歡問柳，其實好大原因。其實有陣時我想喺嗰個現實中逃離咯。我想喺現實以外揾到另一種溫柔鄉啫嘛。其實嗰個道理都係咁啫。Sorry 啊，當你哋咁樣形容嘅時候，我突然間諗起程大嫂，佢咪就係我嚟唱 K 係想開心，哇！你唱到喊苦喊忽咁，唉，你唔好啦，你唔好啦咁樣咯。所以我覺得有陣時我相信好多服務業其實有陣時都應該要記住呢樣嘢。你要提供近年好多人都講啦，情緒價值咯。你賣嘅唔止一件產品咯。你提供唔到人哋情緒價值，咁做咩人哋要幫襯你先？但又係好得意啊！呢個你係翻去，如果金雞嗰個年代，呢套戲上嘅年代，其實冇呢幾隻字噶嘛。係啊，冇情緒價值呢幾隻字噶嘛。呢幾隻字係呢5-6年之後先至出現嘅嘢。跟住講阿金，其實咧佢好尊重佢份工噶。佢雖然係一個唔靚嘅舞小姐啦，但係依然有人會帶佢出街買佢鐘啦。咁佢就因為接得客多咧，其實都嗌到聲沙力竭嘅。咁佢就透過佢另外一個做相同行業嘅伯娘，個伯娘就話你做咗舞小姐冇耐啫喎，咁快嗌到聲沙力竭嘅。嗱，我教你點樣嗌，要用丹田，而阿金係好落力去做呢件事，係啦，即係呢樣嘢我又覺得係一種唔好覺得你做咗一份工之後，所有嘢你就可以平步青雲。其實你依然要去學習，令到你份工上面你嘅能力要精益求精先啦。你要尊重翻你份工作啦，尊重翻你面對緊嘅客人啦。呢個位我細個睇我 sense 唔到嘅。我係近10年睇翻我先 sense 到呢個位。學用丹田呢樣嘢又好有趣，因為咧其實咧我成日話我係好研究呢個日本 AV 噶嘛。我都堪稱專家，我相信。咁咧入面我成日話，其實你首先你討論 AV 嘅時候，你唔好討論嗰樣嘢。如果你一開波結論最尾同我講，妖咪又係做雞，咁就冇嘢好討論落去噶啦。我成日話呢樣嘢記住一樣嘢，呢個係表演事業。佢只不過用唔同嘅方式去表演，所以呢度亦都話俾你聽，其實你學用丹田嗰樣嘢，其實做妓女佢呢個都係個表演事業嚟啫嘛。其實只不過 entertain 嘅方法對大家對客人嘅 entertain 方法唔一樣啫嘛。咁但係你學嗰個基本功，你演員學嗰都要學呢個基本功。我入舞台時候學都係學點樣，你點樣可以講嘢講到去舞台後邊嗰個最後嗰樣嘢。後邊嗰行你聽到就係要 project 啫嘛，就係你 project 嘅話就係你前面上面個共鳴頂，你下低個丹田，你點樣發音令到嗰個聲音出到去嗰樣嘢，其實都係同一樣道理嚟。係啦，咁好多人都喺度疑惑到今時今日啦，有啲人覺得做舞小姐啊，做咩係一種下等嘅職業啦。咁呢套戲呢，係佢講緊80年代已經提及咗。首先有一個大夫去入邊好紅嘅舞小姐啦，就李龍儀飾演，佢就俾人包養啦，月入8萬，而阿金呢係冇俾人包，出街嘅次數都唔多嘅，但係佢係月入4萬。80年代，80年代平均工資我冇記錯係1000零2000蚊啊，差唔多。我唔知啊呢個，係啊，我答唔到你。我據我所知，我答唔到你。唔使俾人包，都我夠嘅知足咯。係啊，跟住就講阿金係好短時間已經買咗一個單位，係啦。而佢係買咗一張公主床啦，佢好開心喺上面跳。阿金努力，阿金揾到食。阿金努力，阿金揾到食，開唔開心先？我開心，你開唔開心先？我好開心喎，真係好開心啊！係啊，呢句説話其實佢係好開心跳喺自己個新居，喺自己好中意嘅床上面跳住講。係啊，佢好清楚香港係一個咁繁榮嘅地方，要揾錢其實你都要花功夫去做。係啊，你要尊重自己份工先啦。雖然佢份工係黃色產業，但係佢 OK 啊，佢揾到錢，佢又中意，咁咪得咯。佢唔係呃緊自己，唔係麻醉緊自己。係啊，咁套戲就講緊佢平步青雲嘅時候啦。其實就提及
發生咗一樣嘢啦，就係、佢突然有咗 BB。咁有咗 BB， 好多身邊嘅人佢邊個㗎個 BB？ 唔得喎，咁不如落咗佢啦。咁佢有個 friend 亦都係喺個夜總會做媽咪嘅，就係、田蕊妮飾演嘅，係啦，就話其實我喺港安識個好出名嘅醫生，手勢好好啊，咪揾日同你去落咗佢啦。點知呢？吳君如落極都落唔到呢個 BB。點落唔到呢？就係佢出邊明明晴天嘅，佢換晒好衫啦，準備去醫院，一落到樓下落大雨，跟住唔去啦，一轉身停雨，又決定出去啦，又落大雨，咁佢就揾翻佢伯娘啦，佢伯娘觀音送子啊，可能有啲嘢係命運嚟嘅，特登要你做呢件事嘅，你唔好落佢啦。好，我哋上翻炷香俾觀音先。阿觀音送子啊，快啲過嚟點住香。呢個光影嚟嘅喎，裝啦，滿天神佛，裝咗就收得到噶啦。唔好意思，佢認錯人。跟住吳君如呢個關公嚟㗎，呢個 get 我好中意。跟住佢伯娘講咗句，上面滿天神佛，佢哋都應該識㗎啦。裝俾關公觀音，佢會幫我託俾觀音娘娘。唔係上集嗰個關公喎，唔係湯鎮業，係啊，唔係湯鎮業喎，係啦。跟住吳君如上完香之後，吳君如就同阿關公講聲 sorry，伯娘認錯人。係啦，呢個 get 我覺得係正。係。跟住喺阿金好迷茫嘅時候呢，佢就有一日收工，就咁啱喺舞廳度聽到首歌。首歌大概個描述就係講呢個世界因為一個生命嘅出現，令到個世界有啲唔同咗，變化咗。其實佢嗰下其實佢仲諗緊我選擇咗唔落個 BB 啊，但係我對住個 BB 應該會以一個咩心態呢？喺呢個時候，佢喺舞廳遇到另外一個客人，黃日華飾演嘅 Richard。我叫 Richard 啊。有睇開香港電影嘅，其實應該明白到呢個係一個 get 嚟嘅。你知唔知㗎？我知㗎啦，我知㗎啦。咁黃日華其實佢個造型好帶出到 Richard。Richard 係有 Richard 樣㗎嘛？係啊，佢係有一個 Richard 樣，好似啊，佢嗰個 look 都好得啊。係啦，人哋係嗰啲敦厚務實。係啊，靠係啦。但我想講呢幕其實佢傾偈後尾咧，佢兩個喺夜中呢幕其實拍得好靚，好靚啊！佢用個倒鏡去影黃日華個反應同埋鏡中兩個對話好睇啊！哇！呢個佢仲要轉景深咧，係啊，好靚呢個畫面拍得。跟住佢就招呼 Richard 啦，咁 Richard 就講咗啲説話，可能嗰下唔小心得罪咗阿金。咁阿金突然大肚婆嘅問題就去咗廁所嘔。然之後出翻嚟呢，黃日華將頭先播緊嗰首歌演繹做廣東話版，唱俾阿吳君如聽，令到吳君如喺嗰個愁雲慘霧啊，好唔知點面對 BB 嗰個情緒度走到出嚟。希望之光在空中閃耀，一顆笑聲照亮天上路，跨過整個大地，開展新的黎明。這道全因一個小孩誕生。然之後佢哋就發生咗關係啦，而阿金就話：你中唔中意 BB 㗎？你中意 BB， 不如我同你生個，就諗住揾阿黃日華幫佢認頭咗呢個細路。咁呢件事呢，睇落去好似真係要人戴綠帽啊，係唔算戴綠帽，總之幫人湊遊艇仔、便宜仔啦、遊艇仔啦，接咗個遊艇仔。睇落去係好唔開心嘅，但係因為呢套戲其實都20幾年啦，我覺得劇透冇問題啦。其實黃日華呢係一個不育嘅人嚟嘅，佢知道自己冇小朋友，但係其實佢好期待有小朋友。點解佢要落夜總會？其實佢有講過嘅，我唔想收工之後每日無所事事，唔知去邊花時間，咪落嚟夜總會咯。如果我有小朋友，
我就會花好多時間陪佢，我會同佢一齊做功課，教佢踩單車，放假嘅日子就同佢去玩，我要俾最好嘅嘢佢，係啦。咁呢一個位就我覺得又係將兩個人物個關係突然有一種提升。一個唔知點面對小朋友嘅出世，佢就會覺得生咗 BB 會陀手攆腳，甚至影響佢嘅事業。另外一個，我想有小朋友，但係我冇能力有小朋友。而呢個時候有人話送個 BB 俾佢，令到佢嘅人生可能會多咗啲光明。係啊，同埋好多時呢亦都帶出咗嗰樣嘢，其實又係即係好多人都唔係淨係香港，我諗好多人對呢個性行業或者性交易呢件事嘅誤解咯。其實有陣時你好多時你就覺得鹹濕你先去啫嘛，唔係，其實有陣時好多人喺當中就係寂寞嘅人生入邊揾到慰藉咯。甚至乎你講得偉大啲嘅，甚至乎可能就係因為佢叫咗雞，跟住咪少咗個強姦犯咯。其實有陣時大家就係嗰個性慾冇辦法去處置啊嘛。係啊。咁同埋有陣時，例如呢種嘅時候，有陣時例如我話呢個角色好簡單，話俾你聽，佢其實有陣時唔係純粹為咗性慾噶嘛。落去其實係揾一種溫柔，揾一種心靈嘅慰藉嚟噶嘛。咁呢個係即係所有嘢都係又係翻返去嗰個問題，就係又係嗰句啦。即係如果你所有嘢都係最尾都係屌咪又係做雞，其實冇嘢好傾落去嘅。咁但係因為其實嗰件事入邊有背後有太多含義喺入邊，但係每個人應該話每個人有太多唔同嘅理由喺後邊，去發生咁嘅事。跟住喺黃日華即係阿 Richard 同埋阿金呢個關係上面呢，其實又係細個睇唔明，大個你又會覺得有啲嘢你會 feel 到，就係你人生經過好多經歷，你好想好努力去做一件事，但係個結果未如你所願。但係你喺呢個過程之中呢，你係學咗好多嘢嘅，佢俾咗好多嘢你嘅。係啊，就猶如個 BB 突然嘅出現，而Richard 由不育突然有個 BB， 佢哋原本想要嘅結果都唔一樣嘅，但係佢哋竟然喺呢瞬間互相扶持，同時間得到咗一啲愛力，令到自己好好地過到呢段時間。如果唔係我諗自己頂到嗰個難關嘅一個低潮嘅一個嘅理由咯。係啊，呢個位我又係覺得幾好睇嘅。係啦，咁阿金就同 Richard 講，咁以後個 BB 你養噶咯喎。跟住 Richard 就講，咁佢出咗世，我就要帶佢去美國噶咯喎，因為我喺美國係做洗衣店嘅，只係咁啱呢段時間翻咗嚟香港。咁阿金聽到就好開心啦，好啦，但係你要答應我一樣嘢，我生咗佢之後，你唔好俾我見到佢。因為我好怕我會唔捨得。然之後咁阿金生咗佢啦，生咗個 BB 啦。阿 Richard 帶佢走當日都同佢講，我同 BB 去機場啦，你真係唔嚟見佢一面啊。跟住阿金決定真係想見下自己個仔，又落樓啦。呢個時候又落大雨，但係佢唔再係之前墮胎嗰個狀態，就覺得落雨就唔去啦。佢直情上埋車。阿金就覺得睇嚟連個天都唔想我見個小朋友。跟住佢落車走啦，冰雹落完，雨落完，雨過天晴，係啦。咁就講咗佢喺嗰段時間遇到一個好大嘅難關，要面對嘅嘢啦，就係生小朋友。但係原來件事可以好簡單完咗，只係會帶嚟一種令你一世人都會再記起嘅事件，可能有悔疚、有後悔、有經歷。個設計好靚啊！的士落雨呢個設計好靚。係啊，兩個的士落雨就講咗一個好動人嘅故仔。嗰個落寞嘅狀態啊。佢好寫到其實每一個人其實都會經歷咗一啲你好想去做，但係好似有啲嘢有啲外力阻止你去做，令到你個結果好不如意。但係佢只會變成你一個好過去嘅經歷咯。你會諗翻佢，你會為呢件事可能有唔開心，但係件事過咗去噶啦。係啊，呢個位我又覺得寫得好好啦。跟住呢個位之後就講80年代嘅變遷啦，經過股市啦，一啲政治事件啦，接近90年代嘅三大影響香港產業嘅三大發明。90年代咧有三大對我哋影響得好緊要嘅發明。第一樣就係手提電話啦，第二樣就係卡拉 OK， 第三樣嘢影響得我哋最緊要嘅發明咧，
就係北方落嚟嘅女仔，佢哋得到嘅稱號呢，就叫做可見北姑。第三樣嘢係影響成個黃色事業最深嘅，就係北姑，北方嚟嘅姑娘，係啦。上集提過波妹，係啊，今集就有北姑啦。係啦，因為佢話呢班北方嚟嘅姑娘呢，爛做爛砌，好似好冇廉恥，係啦。真係賣弄自己嘅風騷，跟住同時間阿金係形容佢哋着衫啊、化妝係錯晒嘅，但係因為佢哋爛做爛砌，有啲人好得某啲人歡心咯，就影響咗成個黃色事業，係啊，咁搏命又係另一種搶客嘅一個形式咯。係啊，咁雖然佢講嘅係黃色事業啦，但係其實嗰陣時面對嘅工種咧，喺80年代百業興旺嘅時候，喺好多地方都處於唔夠人用啊。而真係有多咗好多新移民，包括我爸爸、我媽媽都係喺80年代落嚟香港。係啊，咁有一啲產業就係靠新移民去撐起嘅咯，即係可能做我爸爸嗰陣時係做染廠嘅，係啦，工廠嘅工作咯，係啊。就會好需要好多大量人勞力咯。係啦，面頭講黃色事業咁啊，好似好唔開心啊！咁啊，又話講呢啲北姑落嚟搶關我咩事嘅？但係其實實際上你睇翻香港喺80年代興旺嘅時候，新移民係嗰個時代嘅新移民，某情況上喺下層係幫咗香港去發展好多。接唔到你呢個話題。唔緊要啊，我不能夠套佢落去現代香港同你講多次。現代香港係就唔得㗎啦。現代真係講唔到啦，但係嗰陣確實係嘅，呢個真係嘅。其實嗰陣大家有一齊拼勁咯，嗰陣大家一齊拼呢個社會出嚟啦，尤其是拼過一個嘅80-90年代好輝煌嘅香港出嚟。咁嗰陣係冇咁多問題㗎嘛。咁大家一齊努力咯。我唔知大家而家會點睇潮州人咯？潮州人嗰陣時直情係建立工會啊，甚至包辦咗好多工作佢哋做啊，因為覺得我雖然外地落嚟，但係我哋唔可以咁容易俾人蝦，我哋要團結，跟住就佢哋小巴啊，攞咗啲巴士小巴線做啊，跟住包辦咗好多嘢，係啊，嗰陣時嘅香港嘅興旺。除咗本地香港人，當時嘅新移民都有份一齊去建築呢個香港。連亞視都係潮州。我來自潮州咯。係咯，因為係咪叫？唔係林伯嘉先生佢哋都係。李嘉誠都係啦。對唔住，唔好意思，你哋講緊啫。OK，我來自潮州。係啦，梗係啦。嗰個都咁當然因為老闆而拍㗎啦。係啦。跟住去到80年代尾90年代啦，因為北姑爛做到佢哋本身俾人包裝嘅收入大減，咁佢就唔得啦，不如試下轉其他嘅黃色事業啦，都係喺嗰個行度打滾，就去做骨場技師。咁佢就去計，佢個畫面係直情計條數俾人睇，就係嗱，女揾錢唔夠小姐多，咪梗唔係啦。一次浴金平均1500蚊，一晚最多去2次，一個月最多做25日，1500乘2乘25等於75000蚊。打飛機一次平均可以賺到350蚊，一日最多可以做10個，一個月可以做足31日，350乘10乘31等於108,500蚊。仲唔行？你108.9，同埋69，快啲上去69起雙飛，你嗱嗱聲起身你。佢講緊嗰種嘅骨場係嗰啲唔係而家嗰啲你見到嗰啲笑哈哈啦，佢講緊嗰啲係喺東方中嗰啲名啦，即係嗰啲大型骨場啦，嗰啲大型骨場咧有桑拿有剩啊嗰種啦，係啦，咁嗰一種咧其實咧我嘅另一種完全理解唔到嘅迷思嚟嘅，因為咧佢要計呢個雙中年代資嘅，我係唔明嘅，我到今天都唔明，好多 friend 解過我聽㗎啦，即係點都要俾2個鐘嘅價錢。我答唔到你，我不能夠用一個好肯定嘅答案話到俾你聽。呢個我永世都理解唔到雙中年代資代資。我用交租呢個嗱雙中嗱，我當你雙中啱啊，代資你咩？即係再俾多1個鐘咯。代資應該係打飛機做，我懷疑係啊，我唔記得啦，對唔住呢個，呢個我要問翻啲地盤朋友先知啦。係啦，跟住戲入邊講嘅骨場啦，咁佢另外有個名去講嘅，就係去飛機場。
因為就係打飛機嘛，就係打飛機啦。因為係手作嘢嚟嘅。係啦，喺呢度又講到手作嘢，啱嘅，啱啊，手作一齊用手去製作。對唔住啊，咪你平時做嗰啲賣市集嗰啲係手作嘅係咪？佢哋唔係呢啲都叫手作嘢，叫手作仔㗎。係啦，因為真㗎，因為真係用手做㗎嘛。係啦，咁阿金就喺呢個骨場又有兩個古仔啦，一個古仔佢認識咗經濟學教授。由梁家輝飾演嘅，咁呢個場就係佢不停同佢討論啦。梁家輝就話一個我自己可以做嘅行為，我點解要俾錢去做啊？出火又好，劏蛇又好，打飛機都好，都基本上係嚟自同一個 term， 就係自足 masturbation。個意思咧，就即係話自己解決性需要。咁自己可以解決嘅問題，但係要俾錢人幫自己去解決，因為實在太唔符合經濟效益。係啦，就講個教授上咗癮，跟住另外一個又係一個重要人物啦。佢喺骨場度認識咗當年嘅賊王，姓葉嘅。係啊，唔係因為套戲真係講佢姓葉嘅，係啦，唔係真。因為 even 佢喺嗰個阿金喺個窗度見到佢都係噶嘛，係啊，佢個攞緊 AK-47嗰個月碌噶嘛，係啊，咁佢又喺姓葉呢度加入咗溫暖啊，係啊，先唔講佢喺外間揾食啊，喺香港打劫嗰啲嘢啊，佢就喺骨場見到阿金，而阿金咁啱重感冒。阿姓葉呢位先生咧就由胡軍飾演嘅，咁佢就見到阿金好似有啲唔舒服喎，就攞咗啲薄荷膏幫佢搽，然之後幫佢按摩，等佢好好瞓一覺。係啦。呢一幕我淨係記得佢啲鼻涕跌咗落去個背脊，佢即刻擠啲油落去。係啊，扮冇嘢咯。係啦，跟住講到阿金同阿姓葉呢個又有一段關係啦。呢段關係如果理解到嘅，其實有少少就係你總會愛上一個喺社會上面全世界都當佢係壞人，但係佢對你係真係無微不至，對你好好嘅人咯。係啊，我唔夠膽完全話一定係咁，但係我睇嘅時候有呢種感覺。因為曹操都有知心友啦，係啊，人人都其實有另一面嘅，係啊。咁其實呢度嚟呢度描寫阿胡軍扮嘅，其實佢相信啦，好絕對又影射緊90年代我哋嘅大賊王葉繼歡先生啦。咁冇啊，咁有陣時都係嗰句，我頭先都唔知邊集都講啊，歷史係由勝利者書寫嘅。係啊。咁但係其實嚟佢邊個話我哋大家你做演員，我哋睇戲入邊，我哋做寫古仔嘅話，你都間中你會知道，其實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古仔。係咯，所以就係。佢嘅古仔有佢嘅古仔好感人，所以佢都對阿金好好，佢都會幫翻阿金去按摩嗰樣嘢，爭好遠。係啊，好有趣嘅個古仔。我會真心我係女仔，我唔好講我係咪做阿金呢個角色，我好冧，我一定我秒速就會淪陷咯。係啊，其實。所以呢場戲又係寫得好好㗎，同埋我覺得係即係喺呢個嘅經歷啦，即係咁多嘅經歷，其實去到嗰個 moment 咧，我諗點都會想有個即係依靠啦，依傍，即係哇！突然間有個人可以俾一種咁溫暖嘅感覺，你係好難。同埋又係另一樣嘢就係你要知道，例如呢個馬面你見得到佢幫我按摩嘅時候，喂，大部分馬佬我都係嚟鹹濕嚟無手無腳㗎嘛，咁突然間有個男馬佬佢咁認真幫緊我係按摩，嗰樣嘢其實相信大家未必心動都好，但係你會對呢個人有刮目相看，有一種另一種。同埋個畫面好靚，係好溫柔，件事係好溫柔，一啲都唔食。其實金雞係拍得好靚嘅，拍得好好啊！好多畫面都拍得好。招良駿佢有陣時做到嗰種拍攝手法啊，講古仔方式係令到好多戲好加分嘅。係啊，我覺得。
即係你呢場冇 sex 先嘅，咁但係你出嚟效果好好睇，好溫馨動人。咁但係你溫馨動人嗰個位放喺邊啊？放喺賊王嗰度咯。咁我覺得又係一個好靚嘅落差位咯，做得。我可唔可以形容一個你睇呢個一個浪漫？浪漫，絕對浪漫，梗係咯。類似好多愛情古仔，要佢嗰種強烈矛盾，就係你男啊或者個女啊，佢哋本身係世俗唔容許佢哋一齊或者存在噶嘛，即係好似呢個係大賊王，對於當時嘅環境，佢一定係衰人啦，佢打劫喎，佢開槍殺人喎，係啊，但係原來佢另外一面係對阿金咁好喎，阿金只係一個骨場嘅技師，其實同佢係應該冇任何感情可言，但係就見到，咦你病咗喎，不如我幫你按摩翻，等你好好舒服咁樣休息下啦。咁你睇下呢一場口，我冇解讀，我解讀唔到，對唔住。咁但係你睇下呢個場口，你睇下美術指導做嗰啲，全部嘅都係紅色。胡軍着緊嗰套袍係紅色嘅，阿金嗰套衫係紅色嘅，嗰間房都係紅色。出嚟成件事，我覺得哇，好有心機做咗好多。當然我相信佢紅色係有一定嘅原因喺度。我冇解讀，我對唔住啊。係，跟住個故事就講到大賊王啦，咁大家都知道大賊王最後會俾人捉，甚至佢中間係有着咗草啦。咁佢係走之前呢，賊王每次都有啲拒絕嘅。但係阿金問佢：咁你電話幾多號啊？我得閒聯絡你啊。阿賊王就每次淨係俾一個 number 佢咯，俾到第6個字之後就突然失咗蹤啦。跟住阿金就係逐個電話試，因為你淨係只需要打最盡99次啫嘛。係咯，冇嘢。係啊，咁其實呢個位呢係浪漫到爆㗎，但係我覺得今時今日好多人已經唔會理解呢種不停揾數字去揾電話去揾一個人嘅浪漫。你好認真追個女仔係會大概理解嘅，我相信。呢個時候就可以題外話 Q 一套黃嘉欣咯。我記得我哋之前有講呢套，佢咪就係咯，入面佢就係賣緊呢一個情懷啫嘛，阿 Benny。不停去寫呢個位，我又覺得跟住就賊王着草啦，就問阿金借咗15萬，然之後就失咗咗，佢就答應阿金講：我15號會過翻條數俾你，係啦，但係一直都冇收過啦。跟住又講時代變遷啦，時代變遷就講3個姓鄧嘅人離開咗阿金，其中包括人衰行路打倒褪，嗰幾年有3個姓鄧嘅人離開咗我。第一個係令好多阿伯好傷心嘅伯娘鄧如心，第二個就係鄧麗君。牽走了我的而第3個就係鄧小平。鄧小平逝世，唔少北京市民亦都喺廣場圍觀升旗同下。咁佢伯娘個喪禮咧幾好笑嘅，因為好多恩客出現，甚至喺個白金嘅封入邊咧有個避孕套。跟住佢啲恩客收到，咁我係咪翻屋企之前要用咗佢？係啊，咁佢作為一個作為佢入邊角色入邊嘅恩客啦，咁其實佢哋都講伯娘對佢哋真係好好咯，又會煲湯啊，件衫爛咗，佢伯娘會幫人縫衫喎。見佢條褲穿咗個窿，我幫佢縫咗條褲，係啦，呢個第一個離開佢啦。翻去嗰個劉文醫生爆 Sir 講嗰樣嘢，係啊，其實你唔係淨係醫緊人啊嘛，你都醫緊佢哋嘅心。係呢個係，但係都係有翻個問題，就係你大家對性工作者態度唔夾。其實可以有好唔同嘅關係，所以係啊，就係嗰種好你好代入套戲嘅時候，你會見到佢係有好多 UFO 嘅嘢，係啊，非常多。跟住佢又講咗3個離開佢姓鄧啦，一個伯娘，跟住其中一個係鄧小平先生啦，跟住就再講97嘅時代交替啦。而呢個時候又發生咗件事，就係佢好朋友田蕊妮嘅男朋友杜汶澤啦，即係龍哥以前嘅夜總會睇場同埋骨場睇場就中風，係啦。呢個中風樣都演繹得非常之唔錯啊，係啊，好勁啊！
好係。跟住又有一幕笑位嘅，就阿龍哥攤咗啦，然之後田蕊妮日日煲湯俾佢，跟住有個護士講咗句：誒你就好啦，日日有湯飲。跟住攤咗嘅杜汶澤係講咗句：你試下瞓喺度飲啊！係啊，冇人想咁瞓，我都想出邊啊！係啊，飲食漢堡、飲汽水啦。係。但係你見到又係好好關係，因為杜汶澤當年又係同阿吳君如一齊，吳君同田蕊妮當然係一齊啦。佢兩個亦都有一個好浪漫嘅愛情故仔啦。咁嗰陣又有人Seventeen 就幫佢哋作咗一首好靚嘅歌，叫做《守望稻田》，俾佢哋結婚用啦。咁跟住另外吳君如同阿杜汶澤又係好好嘅節目嘅拍檔啦，娃娃打到嚟入邊。咁攤叔又係啦。咁其實呢套戲確實係碌咗好多人情牌啦，亦都有好多應該話調翻轉應該話有好多好朋友，所以有好多好朋友嚟幫手咯。咁入邊又見到97嘅回歸啦，回歸彭定康離開啦，佢兩個女喺離開嗰個典禮度大喊啦，係啊，因為97個男人，一個嗰陣17、18歲嘅男人，彭定康嗰兩個女係呢世都係，喂真係太靚，太靚，對唔住太靚，我亂唔亂直我唔話你聽，但係我好中意佢嗰兩個女咯，我想講真係太靚啦。係啦，咁其實套戲都會接近講到尾聲㗎啦，因為97轉變之後，97回歸咗之後啦，就發生咗一次大型股災同埋禽流感，係啦。咁本身活喺80年代風光盛世嘅時代，突然面對呢啲嘢，經濟下滑，好多嘢就好沉鬱啊！你唔知可以點啊？喺經濟爆破之前呢，其實仲出現咗一個位嘅，就係科網股爆破。.com 係啦 ，Tom.com 係啦，好多人都係原本信李澤楷而買入 Tom.com， 點知上市冇耐就跌到黐線，連經濟學家都買。而故事嘅押金呢，都係有買嘅，佢因為咁導致到佢所有錢冇晒。甚至佢應該仲供緊嗰間屋咧，都要俾執達令收翻。係供㗎嘛？係咪已經買斷咗㗎啦咩？喺佢最輝煌嗰個時期嘅時候。唔知啊，因為套戲冇好。因為咧嗰個年代咧，我身邊嘅朋友全部咧大部分買樓嘅咧都面對一樣嘢叫做負資產。因為你嗰棟樓跌到低過你本身嗰個價值，有好多人咧係為咗要甩，即係有啲人可能即係當然我今買斷嗰個另一個 case 啦。咁有好多人如果供緊嘅話，好多朋友同你講：我1蚊賣俾你。1蚊我賣咗呢棟樓俾你，跟住你自己供埋落去。咁咧嗰個年代其實一個好大嘅一個嘅，即係好詳細，我哋呢度冇時間講啦。咁但係負資產係當年大家面對緊翻擁有樓嘅時候會面對緊嘅一個好大嘅問題。我諗我細個睇嘅時候，對我嚟講咧，我有呢個位就睇明就係佢好輝煌咗嗰個好長嘅時間㗎嘛。但係去到佢呢度已經係即係講緊已經起碼10年。10幾年，係啊，80年去到97年17、8年，所以我就係有啲位我就覺得好跳，同埋加上佢講呢個故事俾佢係喺間銀行入面係講緊故事俾曾志偉聽㗎嘛，所以其實我覺得佢有啲位跳到我唔係好清晰嘅。當時我第一次睇嘅時候係有啲亂理解，因為畢竟唔係喺嗰個年代度生長。係啊，因為始終呢套戲有少少門檻嘅，你要知道香港嗰段時間發生緊啲咩，點解會變成咁？跟住阿金頭先就講佢買樓嘅時候買咗一張佢好中意嘅床，咁佢要搬離佢嗰間屋，但係佢就同執達令講：你唔好搬走我張床啦，張床我好開心㗎，我第一次喺嗰度，我今朝都仲喺嗰度，你唔好搬走佢啦。跟住佢就將張床分咗先搬上佢一個新住嘅唐樓單位。咁阿金就因為你始終做黃色行業，係一個有客你就有收入，冇客你就冇收入嘅地方。咁嗰個時代可能真係冇咩人會幫襯黃色行業啊。咁佢就諗住去勞工處揾工啦。而嗰陣時嗰個時代，其實如果你哋屋企附近或者你經過勞工處呢，你一定會係見到長龍，好多人排隊，幾百人爭一份工，真係幾百人爭一份工。係啦，咁阿金原本就係諗住睇下會唔會見工，因為見到好多人排隊，咁佢就算啦，走啦。而喺呢個時候，佢撞到當日同個經濟學教授梁家輝啦，
咁佢就見到好朋友，算啦，你上嚟同我飲杯茶啦，你都揾唔到㗎啦份工，係啦，跟住就飲茶，跟住個經濟學教授就同佢講，好多嘢你唔好再懷念以前啦，如果唔係你會影響你未來嘅發展嘅。舊屎係好啊，但係舊屎已經沖咗落廁所啦。舊屎啊！我出5分力啊，就收集足嘅錢。舊屎啊！我叫陳教授，家下想揾人叫聲我做陳老師都冇啊！舊屎沖咗落廁所㗎啦。係啊，呢個位係令到阿金開始，有啲睇法喎，有啲唔同喎。而喺佢離開排隊嗰條人龍嘅時候呢，有一個 shot，原來曾志偉揾人幫嗰個角色係排緊隊揾工。我有時幾中意睇呢啲畫面嘅。係啊，呢啲畫面我覺得好得意。即係呢啲嘅。睇點樣 linkage 埋係啊，嗰個小細位鋪嗰個小伏線，我覺得真係好靚。係啦，而喺呢段時間呢，阿金其實好多年都同阿 Richard 嘅一個同學張堅挺飾演嘅醫生有聯絡。佢成日透過張堅挺去知道自己個仔而家咩消息啊，Richard 會點啊。透過張堅挺呢個醫生交一啲生日禮物俾佢個仔啊。咁喺差唔多呢個時候，佢就原來知道咗 Richard 喺外國過咗身啦。咁佢又好擔心嚇，咁我個仔點啊？跟住原來佢個仔都好生性，好努力讀書，係啊。咁話都唔需要佢太憂心嘅。我覺得呢個位又係寫得之前鋪嘅伏線又收筆咯，係咯，收得靚，收得好靚嘅位。跟住梁家輝教佢應該要望前面，舊屎沖走咗啦，你唔好諗咁多啦。佢係好靚啊，但係沖走咗㗎啦，係啦。跟住阿金就開始用佢哋嘅方式去做佢建立佢嘅一流一事業，係啦。跟住又有魔幻嘅場面出現啦，突然有個劉德華出現教佢點做好服務態度啦。跟住再講互聯，開始多人會做互聯網宣傳，佢就透過一個網站幫佢拍少少嘅宣傳片咯，宣傳片啦，係啦，跟住個故事就大概去到呢個位啦，因為都見證到嗰個色情行業嘅轉變。咁其實應該2002年就未去到香港色情行業好沒落嘅，咁但係就形式上面好多嘅轉變啦。咁你其實馬攬啊、夜總會啊，之後尾就變到例如其實2002年嘅年代，其實就係如果你哋知道豪情嘅年代啦，即係骨精強、肥龍骨精強嗰個年代啦。咁跟住嗰陣就衍生咗就係好多嘅網站啦，大家一路去叫雞就會去睇網站啦。咁所以亦都有啲好出名嘅141.com啊之類咁樣嘅地方，其實就喺嗰度衍生出嚟啦。咁呢個戲入邊都有講啦，其實佢見到其實阿金都上網啦，咁跟住即係未去到網吧年代啫，應該03年打後先係網吧年代啦。咁之後就去到有呢啲咁嘅嘢。其實大家都你見到其實大家為咗生存，香港人從來為咗生存都係好與時並進。即係你話死唔死咩？你夜總會沒落死唔死死咁，但係馬冧落死唔死得死咁，但係都總有方法可以生存。係咯，你要不停學新嘅嘢，跟住個時代去行。但係我而家呢個年紀啦，我係一個好中意舊嘢嘅人，但係我會用新嘅嘢去提醒人舊嘅嘢有幾好咯。係啊，我覺得呢樣嘢係希望我可以有能力繼續做落去啦。即係我成日話有陣時唔係唔向前，咁我成日覺得人係應該要向前。有陣時我覺得不停要向前，但係我覺得亦都要記住以前嘅一啲東西，尤其是我慶幸例如我哋會經歷過嗰樣嘢，即係例如其實好得意嘅之前咧呢套戲入邊咪好多嚟嗰啲例如中國城啊、大富豪啊、金碧輝煌嘅畫面啊，咁跟住咧呢啲人咧，可能有好多而家嘅年青，其實可能佢哋就已經冇睇過，完全唔知道，佢就會問你嗰樣嘢係咪真㗎？呢樣嘢我感受好深。嗰陣咧我其中一個我帶我嘅 ex 咧，佢會問我一個問題，其實因為佢個年代冇經歷過呢個彌敦道全部都係招牌嘅年代，佢問我一樣嘢，嗰樣係咪真㗎？係咪做出嚟啊？會唔會啲相係一啲合成嘅相嚟嘅？咁但係呢個就係有陣時我聽完之後，我明白咯。但係我亦都有我嗰個唏噓咯，因為我係坐過露天巴士喺下低度經過嘅人啊嘛。咁亦都唔係我哋唔向前，好懷念以前嘅日子。咁但係我哋確實見過同我哋而家呢個見過香港好唔一樣嘅香港。咁我覺得呢個係
向前嘅人生係要向前，因為好似頭先咁講，舊屎沖咗就舊屎沖落廁所啦。咁但係我只能夠講，我好慶幸我係喺80年代成長。我呢句説話我自己都諗過好多年嘅，甚至我開始明白，你唔好活喺過去咯，你可以懷緬過去咯，呢樣就係我最感受到嘅嘢咯。你可以好中意舊嘢嘅，但係你要好清楚，你而家係面對緊未來，你唔係可以調轉行啊嘛。冇錯，即係我覺得一定要向前。因為我成日都覺得，例如係所以我人我會好提醒自己，所有新嘢我都想試，我都想講，我好想知，因為我唔想被淘汰，我唔想變成嗰個大家淨係覺得我淨係坐喺榕樹頭底下，下底淨係懷緬嗰個人。咁但係唔懷緬啫，我哋會向前啫。咁但係有啲嘢你確實經歷過嘅，我覺得亦都係好需要記住，因為你有記住，你先有得對比。你有對比嘅時候，你先知道點樣去進步得更加好。我覺得嗰樣嘢都係緊要。而金雞佢開頭寫嘅最風光嘅畫面，去到突然要賣樓啊，冇咗自己好中意嘅床，唔係好中意嘅床俾人鋸開咗先可以入到唐樓啊。份工冇咗，諗住去勞工處揾工啊，由舞小姐做骨場。跟住再選擇自己一樓一。首先我都係要講，佢係好 enjoy 佢呢個行業嘅，唔好用一個可憐嘅眼光去睇呢套戲去望佢。佢好中意佢呢份工嘅，係啦。但係佢都不停進步，不停跟住時代改，不停去精益求精。我覺得呢件事係好好嘅。所以同埋我好最中意、最想講嗰樣嘢，其實一定係唔好對性相關嘅行業有咁多嘅有色眼鏡。佢哋都係香港人，佢哋都好努力咁樣生活，佢亦都好努力咁樣去用佢嘅工作安慰緊唔同嘅人。佢哋冇冇搶，佢哋冇做壞事啊嘛。一來喺香港合法㗎嘛，其實咁所以你要知道，即係大家用咗，大家選擇咗唔同嘅方式去為呢個地方工作，令呢個地方向前啫嘛。你諗下都話，你當然佢可能係提供性服務，有啲人係為咗鹹濕咁樣，咁但係你諗下，其實佢同時間為咗令到好多嘅客人，其實得到好多身體，甚至乎最大係心靈上面嘅安慰。即係我覺得，即係好似頭先佢個恩人走嘅時候，咪就係好多客人就係飲過佢嘅湯，受過佢嘅關心，嗰個關係建立嘅關係，唔係真係大家咁樣諗，淨係打個冷震就完嘅關係。其實當中你可能建立咗嘅可能係 more than 一個，即係你唔好去到沉船咁誇張啦。咁但係你可能都會建立到一個即係應該咁講。你去正經揼骨，你都會同個技師變成朋友啦，會有交流，都會有交流啦。除非你所有嘢你都唔交流嘅啫嘛。咁但係如果唔係，其實你何況去到可能更加有啲更加親密嘅行為嘅時候，大家甚至乎佢可能比你更加了解你自己身體嘅時候，咁其實我覺得提供緊嗰個絕對係 more than 純粹一個性服務。因為佢伯娘過身嗰場戲有好多叔叔伯伯出現啦，其中有一個伯伯係好正嘅，佢係揸住本徐志摩嘅詩集喺佢伯娘嘅棺材前喺度念詩咯。係啊，跟住嗰下其實哇呢件事我覺得係又係一種，你唔好理嗰個伯伯個年紀先啦，你試下諗下佢係一個，你當佢係高富帥靚仔啦。佢為一個覺得有恩於佢嘅人喺度念緊詩，我覺得個意境都好靚嘅。初頭都以為講金雞咧會好開心，佢越講咧，其實我自己啊，我唔知大家，我自己咧係越講越唏噓嘅。其實佢有種淡淡然嘅唏噓，佢係淡淡然，絕對淡淡然。阿郎之前講嗰樣嘢啊，就算嗰用最壞嘅心情去講最好嘅事情。係啊，呢個就係阿金用呢個用最好嘅心情。我哋嚟講係用咩話啊？劉啊？用最好嘅心情去講最壞嘅事情。因為阿金就係用呢一個嘅態度去同阿曾志偉去講呢一抽嘅故事，即係佢嘅故事同經歷㗎嘛。係啊，而曾志偉去聽就係覺得佢好慘咯。係啊，但係所以咪講好冷餐。同埋我哋都唔好似曾志偉咁樣一聽就係哇！你做呢樣嘢你就 comment 咗佢嗰樣嘢好慘咯。其實佢當中佢揾到佢開心，
曾國祥係啊，曾志偉個仔啊，佢係視障人士嚟嘅喎。佢扮視障人士咯，扮視障人士因為曾國祥嗰陣時係跟陳可辛埋佢嘅電影班底咯。呢個係我頭頭，呢個係我波波，36D。係啊，因為我哋啱啱睇一細叔場戲，伯幫手係啦，就阿金個一樓一個檔開張之後咧。佢突然好多客，其中一個係視障人士，而呢個視障人士就頭先係幫襯阿金咯，而呢個視障人士係曾國祥先生，同埋要聲音導航。係啊，跟住呢度好多畫面都拍得真，趙良俊真係拍得好靚。係啊。其實呢幕咁樣一人佔一邊咧都好好睇，跟住突然間影住嗰個跳字鐘啦，跟住佢哋咧即係去到呢度，其實阿金已經講完佢自己嘅呢一個差唔多一生嘅 story，跟住就已經天光，跟住銀行嗰個門咧就喐得翻啦。喺呢個時候揾人幫就離開啦，咁阿金就同佢講：你唔好睇唔開啊！有咩事其實你可以揾我㗎，其實我屋企就喺呢間銀行嘅附近，飲杯茶都好啊，唔好諗住走，因為其實揾人幫係已經去到走投無路，諗住打劫，因為佢話佢每一日翻屋企就會俾大耳窿放飯盒喺佢屋企啊，淋紅油啊，而個飯盒入邊係裝住屎咯，叫佢吔屎啦，係啊。咁個結尾做咗一個神來之筆嘅結尾，我覺得成件事又係呼應翻阿胡軍嗰段。係啦，雖然我覺得有少少敗，有個位其實我諗唔明嘅，係啦，就係點解你可以過到一個電話 number 嘅數俾佢呢？因為你個戶口本身有存餘噶嘛，你計得好啱先得咯。係啊，咁你要我想到我要知你本身有幾多錢，我先過到個電話 number 俾你啊。我嗰陣時第一次睇，我覺得好浪漫，跟住之後再睇翻，點解佢可以過到嘅咧？又係咁啊，講故冇踢故。係啦，浪漫就得啦。係啊，跟住結尾就放咗陳百強嘅《一生何求》做片尾曲啦。我好記得我喺戲院睇嘅時候，好多人起歌嘅時候都淡淡然流咗眼淚嘅，因為嗰幾年其實我雖然係一個學生，但係嗰陣時香港嘅人係面對金融風暴啊，面對禽流感啊，面對經濟差啊，係好個心頭係好緊啊，好多嘢我唔知可以透過咩嘢去宣泄。係啊，當然我唔希望佢當時個宣泄渠道就好似今日個嗰種網絡宣傳文化乜都屌一餐啦。但係嗰陣時呢套戲，我覺得令到佢哋有眼淚去釋懷到一啲忍咗好耐嘅難受嘅感覺咯。係啊，呢套戲所以我咁中意。但係不過當佢出咗第二集之後呢，我中意第二集多過第一集㗎，因為第二集佢揾咗張學友加插翻阿金喺佢做舞女啊嗰條線入邊。咁頭先咁講咧，呢套戲咧2002年噶嘛，12月噶嘛，聖誕節噶嘛。聖誕節咁其實給予人一份拆禮物嘅感覺咯。係啊，佢即係你見得到成套戲都安慰緊大家，可能負資產啊，科網股爆破啊，好慘嘅香港人一種安慰啊。係啊，但係你估唔到呢套戲上完之後嘅幾個月都冇啊。可能1至2個月打後就係沙士爆發嘅日子，跟住嗰個香港再跌入更谷底嘅地方。咁但係又咁講喎，咁跟住所以有金雞兒啊，係啊，所以金雞兒有另一種嘅安慰啊。咁同埋你亦都再睇嗰樣嘢，金雞兒幾時上？金雞兒2003年，我諗緊係咪12月？唔知咧，係12月，所以咪幾好。我覺得佢講得好快，又回應得好快啦。係啊。咁但係亦都話俾大家聽，其實你諗下，其實當日係愁雲慘霧噶嘛。當日由03年，其實沙士打後，其實係愁雲慘霧，好多唔同嘅事件令到嗰件事好慘嘅。你大家如果經歷過嘅香港人都要記住一樣嘢，嗰陣好慘好辛苦。今天都係可能。咁但係走得過嘅，相信啦。即係我自己幾年前咁啱揾翻阿朗啦，即係覺得成個防疫措施解除咗之後，我哋揾翻出嚟食飯。咁阿朗問我呢排有冇睇戲，跟住我話我都有入戲院睇，不過我唔係好中意。我唔係唔中意套戲，我好唔中意個氛圍。跟住阿朗問我點解㗎？
我話其實喺一個艱苦嘅時候，我覺得你可以拍自己想要嘅電影嘅，但係喺一個艱苦嘅時候，其實係應該拍一啲開心嘅電影。呢個年代我哋嗰陣都有討論過一樣嘢。其實呢個年代嘅電影，香港電影我好開心，好開心，大家好努力繼續創作，能夠開戲我都好開心。但係我成日話係需要走過嗰個，我好期待睇到香港電影走過嗰個。生活嗰個陣痛期因為太苦啦，係啊，太社會太苦，太多嘢想講啦。我覺得香港電影係要需要，即係畢竟係娛樂事業。你其實喺反映現實嘅時候，其實如果可以為觀眾們帶嚟多一點嘅抽離娛樂，我覺得嗰樣嘢更加緊。因為特別我哋我未必叫經歷晒啦，其實89股災啊，其實嗰段時間都係不停，甚至有啲政治事件啦，都係不停出好多喜劇，而喜劇入邊有講翻嗰啲政治事件嘅嘢啊，一啲股災上面嘅嘢，佢哋會攞嗰啲位嚟搞笑嘅，係啦。咁好似金雞啦，佢就攞咗科網股啊，金融風暴啊、禽流感啊呢啲問題又出嚟同你去做一套有幽默成分嘅電影。因為我覺得現今喜劇咧，甚至乎或者創作嘅方向欠缺咗一樣嘢，就係自嘲。自嘲喺喜劇入邊好緊要。同時間現世代好怕會觸痛到人哋嘅，因為啲人成日好玻璃心噶嘛。就算係啦，你嗰啲 Me Too 啊，成啊，有好多唔同嘅人，你都總會好驚。你有啲嘢而家大家都會 censor 咗，唔敢寫先。好似而家我覺得就算拍妓女都係難拍㗎，難拍啊，非常難拍。你點會拍到一個妓女好中意做妓女？可能已經話覺得係冒犯啦。係 exactly， 都唔係講啲咩嘢，淨係呢樣嘢。其實你已經可能個現今社會嗰個大家睇法上面對呢樣嘅睇法已經，哇！你物化女性，哇唔得啊！點可以係咁樣啊？你調翻轉可能寫金鴨可能得。金鴨寫過啦，但係都唔係賣得好好啊。金鴨咪就係第4咯，我知啊。係啊，如果計唔係嗰個 I mean 嗰個金鴨放去呢個年代寫可能好少少。嗱，咁頭先講咗金雞1、2啦，咁金雞1係周海光編，但係編到咁上下，因為係咁踢稿，佢話頂唔順，咁趙良進會參與個編嘅第2啦。第2集有阮世新，而第3集咧我覺得拍得未算好好嘅，但係周海光寫咗一個好重要、我好中意嘅角色，哥頓哥。張家輝嘅哥頓哥，佢係一個80年代叱咤風雲嘅黑道人物，但係因為一啲事入咗去坐監，然之後喺2000尾或者2010幾年嗰陣時放監，佢面對個世界，佢係點解個世界變成咁？佢嗰種目光，佢嗰種無奈睇個世界嗰個位，其實我覺得係好好睇嘅。仲有一段係寫佢唱《誰明浪子心》啊，好似係。哇！我記得我喺戲院睇嘅時候，我唔知點解我代入到哥頓哥，我係流眼淚，係啊，或者係啊，跟住所以金雞系列可以嘅話，我覺得我都應該要講埋落去，投入下咯，大家。我係幾中意金雞 SSS 嘅，即係我幾中意黃遠之啊嘛。係啊，同埋我諗有機會真係我哋分第2集、第3集再講。係啊，其實我覺得真係可以金雞呢個系列都講埋。我估唔到，我真係估唔到。估唔到而家即係唔提，你冇咁大。冇係唔提，而家唔講翻，唔咁仔細睇翻，冇咁大感覺。我而家講完，我係一直 down 緊落去嗰個情緒。即係嗰個即係唔係柒大 down 嘅，我唔投入咗落套戲，知道套戲佢係啊，因為套戲面頭係好開心噶嘛。但係其實你入咗嗰套戲，你知道發生嘅咩事，你個心係嗰陣時係經歷咗啲咁嘅嘢。所以都係其實又係其實即我依然都覺得現代嘅創作係寫一個慘嘅創作，真係唔好純粹慘咗落去。太辛苦咧！你要包好多花子，令到件事糖衣少少啦。我唔係要你做糖衣毒藥啊，但係你令到人哋食嗰下係搭咗一種甜，有一種開心先。好可惜，即係唔係可惜？即係我意思係佢用糖衣去包裝，但係其實個洋葱味咯。所以點解阿朗可以有咁大嘅回流？只不過嗰個回流嗰個衝擊咁大。所以我好愛金雞同金雞1。你明我永遠覺得最好嘅創作就係一個有反差嘅創作。會令你喺見到一陣
跟住條後尾發覺你 get 到另一陣，嗰個回味嗰個餘韻先更加大。當然我唔係話佢而家好慘，近年好慘嘅電影都餘韻都好大，咁但係嗰個就係令到你好痛苦咯。咁但係呢個金雞就係一種唏噓，有種但係苦中帶甜再帶甘咯。我仲見得到，但我嚟呢個金雞嘅時候，你見得到係啊苦啊，但係金雞有阿金有另一種好好嘅幫你睇法，話俾你聽，我點樣面對你覺得我苦嘅人生啊嘛。咁但係其實我唔覺喎，我活得幾好啊，係咪？咁但係同埋都係嗰句，其實都係即係放喺呢個時代睇翻金雞，我覺得苦嘅日子係有機會可以走過下嘅。即係我覺得係咯，就係咁。所以其實我冇記錯嗰陣時，佢之後咧有一個叫做阿金精神。係啊，即係佢依套宣傳嗰段期間，後嚟就係推出咗阿金精神咯。係03年咯，係啊03年但金雞2之後，其實佢提出咗阿金精神。其實都係其實説穿咗，其實都係大家而家近年講緊嗰啲類似獅子山精神啊、香港人精神啊嗰樣嘢咯。其實都不嬲，都係打不死，都係香港嘅其中一種嘅諗法嚟嘅。咁即係，當然我哋好希望呢啲精神可以繼續延續落去啦。咁就係咁咯。好，咁金雞2交俾你咯。好啊，就俾小公婆嚟。就咁好，橫掂我。雖然我想講其他嘢，但係 OK 因為趙良進咧，你揾翻趙良進嘅 list 咧，其實咧我之前其實我一直好想講咩噶嘛。我好想講，唔係我好想講奇異旅程之真心話生命噶嘛。咁但係我都係揾到套戲啦。咁但係趙良進，我哋就揾一集，我哋就講金雞2咯。因為我覺得呢個歷程其實我哋可以再走落去，因為其實例如呢個，我相信沙士嗰個年，藉沙士去睇金雞。我覺得可能對今天我哋大家睇呢個世界嘅睇法又會有多啲唔同嘅睇法咯。我覺得嗰樣嘢都幾有趣。呢亦都係我成日講嘅電影會影響咗我哋生活咗好多，即係其實就係咁樣。好，我哋今集就去到咁多，好冇？好，我哋下集再見。下集再見，拜拜。